即係 Patreon 都講咗，呢啲講晒。咁但係而家我想話啦，喂，幾時可以入市啊？咁樣呢個中美貿易惡化其實唔係惡化，其實大家搞錯。首先澄清一樣嘢就係一路都未傾完，係市場太過樂觀啫嘛，覺得乜嘢都傾得晒。貿易戰未完㗎，我想講仲有排啊！而家係中段啦，貿易戰未完㗎。OK， 而家係轉化成一個貨幣戰爭。嗱，有啲嗱，我之前有講過呢，逢親有大事喐，即係嗰個貨幣喐先㗎。而家有明顯嘅 signal， 即係嗱，我啊冇即係所謂冇水晶球唔知未來，但係你可以睇到有數據㗎嘛，大佬。有啲即係有啲 signal 係好清楚㗎啦，已經。即係你喐親啲咩嘢呢？其實有 signal 睇到㗎。你唔預測到，其實你睇到咯，直頭你睇到咯。即係佢一減息嘅時候，我都叫大家買黃金。即係我喺 Patreon 裏邊講啦，我哋出邊冇講。但係而家買唔買黃金呢？你只係自己要睇睇啦，自己要睇睇咁我就唔會買啦。好似 Bitcoin 喺高位我都冇買到啊，而家 Bitcoin 又跌翻落嚟啦。咁今次呢，嗱，個個都估唔到啊！嗱，半年前呢，其實我有講過話樓市喐緊嘅，不過我冇公開講啦，我喺 Patreon 裏邊講。咁呢，就而家天曬天呢，全部都獲利喎。而家你賣出嚟短炒，全部都賺19% 到啦嚇，賺20%到啦。咁當然未計雜費嗰啲啦。咁但係冇人估到啦，係嘛？即係有個朋友呢，嗰日打電話俾我，佢就話：喂，我買跑路區定買天曬天啊？咁樣我都即刻同佢講：梗係天曬天啊，唔使諗啊！不過佢最後都係揀咗嗰個跑路區嗰個新世界嗰個盤啊，可能平少少啦，好似平千零蚊尺啫嘛。但係喂，大佬，完全唔同嘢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冇所謂嘅，我即係傾下偈嘅啫。你問下我意見，咁我咪講下啫，冇乜所謂嚇。咁好似呢個台咁樣，完全免費嘅，咁都係傾下偈嘅即係我蠢係我嘅事啊，我贏亦都係我自己袋啊，就冇乜所謂嘅。OK， 純粹傾偈嘅啫。咁另外咧就而家入咗市咧，嗱，你睇呢個圖咧，我俾大家睇下。而家係近呢幾年啊。2016去到2025年呢10年啊，散戶參與度最多啊！好多散戶因為可能個經濟轉差啊，冇投資渠道啊，咪全部懟晒錢落股市咯。嗱，依家非常之高漲啊！